係啦，咁今日主要係做翻一個線上復盤為主啦。咁我哋 Office 嘅直播設備都係未整好嘅，係啦。咁如果係冇即係冇觀眾問答都冇所謂，咁都可以私信翻我啦。咁今日我哋去講翻成個6月份嘅走勢啦，係啦，係啦，或者我哋講翻4個人嘅單先。我哋去翻直播即刻回顧啦，係啦。咁基本上6月啦，我都係去做一啲 low risk 嘅 trade 嘅，係啦。第一單啦，6月1號呢度有個 SMT，咁我喺呢個 full 嘅15秒嘅位置掛單啦，咁呢個都係 entry model 啦，咁最後一個1R 嘅 trade 嘅，係啦。咁6月3號係啦，CE 行咗落嚟64 piece 係一個4R 嘅 trade 啦，咁64嘅係冇 trade 嘅，係啦。6月5號係啦，我自己做嘅就係拎咗一個0.25R 嘅 risk 啦。6月6係啦，0.75，咁6月9啦，咁都係一個 BE trade 啦。咁成個月其實都係因為呢一個設備嘅問題啦，冇去到 YouTube 嘅直播，咁但係都係我哋專屬會員嗰度有去做直播啦，係啦。咁6月13係啦，都係一單 low risk 嘅 trade 啦，咁其實係走咗34 points 嘅，係啦。其實好多 trade 啦，我哋今個月去睇翻都唔係話走到一個40 points 以上嘅一個走勢嘅，咁多數都係20到30左右，係啦，20到30左右走一個咁嘅走勢出嚟，係啦。咁包括啦17號啦，咁我係一個15秒嘅位置 spread 咗 London High 之後啦，咁 liquidity spread 咁見到有一個 structure shift 啦，結構轉變，我係一個15秒嘅 CE 係啦。15秒嘅 CE 再 confirm 個15秒嘅 CB 嘅位置敷掛，係啦，完成咗呢一單嘅 trade。咁另外啦，喺呢個18號啦，咁我喺呢一個 SMT 發生之後啦 structure shift 啦，係一個 confirm 嘅位置敷掛單，係啦，呢個15秒嘅 low，咁係一個15秒嘅 CE 位置 take profit 嘅，咁最後完成咗一個36 points 嘅 trade 啦。咁同日啦 SMT 係一個30秒啦 CL 反應，跟住再多一個15秒嘅 CB 呢個位置掛單，去敷1分鐘嘅21 points 嘅一個 trade 啦，係啦，咁完成。咁點解話Danny 咁你自己唔會去行一個100 points 或者50 points 以上嘅 trade 咩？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候你可以睇翻我哋嘅盈虧比嘅，即係我哋自己嘅盈虧比啦。咁通常都有個10 points 到15 points 左右啦。咁其實大部分嘅單今個月啦都係10 points 以內嘅啫，係啦。咁變咗個風控係非常之好。咁但係如果我哋一單 trade 走到20 points 附近啦，見係一個可以拎錢嘅位啦，咁我都係建議拎咗錢先嘅，因為我哋唔 confirm 會唔會翻去打 BE 啦，或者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啦。咁勝率我自己嘅 trade 啦，唔係話好追求勝率，咁但係我會搏一啲好細嘅 risk 嘅位置啦，所以我會敷掛啦，跟住拎一個好靚嘅一個盈虧比嘅。咁多數我嘅 trade 都係去咁樣去進行啦，咁所以係咁嘅情況啦，係啦，呢一單啦 SMT， 咁多一個5秒嘅 BC， 咁當刻我見到呢一個之後啦，同埋一個較大範圍嘅清洗嘅 SMT 啦，我就選擇喺呢個5秒嘅敷掛單，係啦，掛單落多下，咁我 risk 仲喺度嘅，跟住上去15分鐘嘅 CE 拎錢，其實都係好靚嘅呢啲位置。咁但係有觀眾話點解你唔 hold 到成張單呢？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幸存者偏差概念啊。咁我哋通常做 trade 嘅時候啊，可以 T 咗就 T 咗先，係啦，tick 咗就 tick 咗先，係呢一單去搏一個 Mia 嘅 sell side liquidity 就嚟到啦，26 points，咁我喺呢個位置敷掛啦，咁一個7 points 嘅一個 risk 嘅，最後拎咗，係啦。咁今個月啦，我都係做一個1至2單為主啦，係啦。勝率係唔關事嘅，勝率係我自己嚟講係唔太重要。咁我每一日都係做1至2單，係啦。咁呢一單啦，9.75 points 嘅 risk 啦。咁我係搏 structure shift confirm 1分鐘，我喺呢個15秒嘅位置掛單，去搏一個5分鐘嘅 CE 拎錢，係啦。冇 SMT 嘅呢日。
呢一單 SMT 10秒 full 掛係啦，1分鐘 full 拎前43 points，呢一日係幾靚嘅係啦。咁呢一日啦，我哋去翻25號啦，25號都係攞咗個 low 位係啦 SMT full，跟住多一個10秒，我喺呢個位置掛單係啦，但係最後拎咗一個7 risk 嘅 trade，咁其實可以 full 第一個入嘅。咁如果 full 第一個入啦，咁其實我哋當刻都未必話，我哋可能會擺 liquidity 啦，liquidity 嘅位置拎錢啦。同時呢一個位置係冇 SMT 睇住走嘅，咁多數都係 break even 嘅最多係啦。走完呢段翻嚟，你個 risk 你擺呢度 break even，最後係 break even 嘅啫，係啦。咁呢一段走過嚟都係一個20 points 嘅位置啦，咁所以我自己偏向係 double confirm，因為我唔 confirm 會唔會即刻打穿，再使到 SM 有咁嘅可能嘅，所以我哋一定要有一個 risk 同埋盈虧比喺度去做交易，係啦。每日1至2單同時，咁呢一日落嚟15秒嘅 basic full 係我呢個位置掛單，好靚嘅 SMT 都喺度，係啦。咁但係當刻啦，我係擺咗個 TP 喺呢個位置啦。咁最後係冇走到嘅。咁我係當刻係想去行一個32 points 嘅 trade 啦。咁最後係行咗25啦，喺1分鐘嘅位置 full，跟住走咗嘅，係啦。咁呢一日啦 low risk second 26號，咁都係拎咗個5 points 嘅 risk 啦。咁睇咗一日啦。咁但係前面係有個 SMT 嘅位置嘅，係啦。咁最後啦，我哋嘅 performance 可以睇翻嘅，係啦。咁就可以睇翻啦，大部分嘅單都可以依度做嘅，係啦。Trade to field poker。咁我嘅 risk 啦，大概其實每單都係10 points 以下嘅啫，係啦，10 points 以下6月份，冇話超過15 points 以上。咁所以其實你變咗係你嘅心態會好好，即係你會好易因為一單你睇啱晒就會做翻嚟，所以你都唔使話心急去驚話輸錢，甚至係1日、2日、3日嘅輸都唔代表啲咩。咁最後係你自己掛單啦，有冇跟你自己嘅 model 啦？最後係一個咁嘅情況，係啦。咁做 trade 嘅好處就係每日2個鐘一個 mon 錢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哋自己核心嘅優勢啦。咁最後係下個月啦，我會上升一個部位去到5NQ 嘅，係啦。咁今個月其實都係3NQ 為主啦。我會升到去5NQ啦。最後我哋睇下下個月嘅成績可唔可以去到一個 10K， 係啦。咁呢個我想達到嘅。咁其實今個月啦，我哋都係 limit 為主啦，冇去市價單入場，係啦。其實好多 trade 啦，都係要可能有時候我哋睇到好準掛咗附帶佢會撕走，係啦。當刻我哋反應其實就要去 market 入單㗎。咁但係今個月我都係一個 limit 啦，咁同時擺好 risk 先，係一個咁樣嘅狀況去做單嘅。咁下個月我就會加翻呢個市價單去進行入場啦。咁希望最後嘅成績係 10K 啦，係啦。咁去俾翻大家去學習翻，回饋翻大家嘅。咁呢個社群都係我去建立咯，去用一個 ICT 嘅系統去做交易。咁另外啦，我哋有一個 mentorship 啦。咁如果有興趣啦，都可以睇翻我哋嘅 mentorship 啦。係啦，6月30號係一個最後嘅 special discount 可以睇翻嘅。係有興趣都可以私信翻。咁我主要係進行一個全公開嘅一個直播嘅。咁出邊其實好老實講，你哋喺出邊學都係冇人會去咁樣做啦，係多數都係畫圖。咁但係其實畫圖你實戰係兩回事嚟嘅，係啦。所以最後係你自己喺個 mon 前面有冇做啱嘢，即係你自己有冇去復盤啊、總結啊，甚至一啲交易筆記，呢一啲先係最重要嘅。咁呢個都係社群上帶俾大家去學習嘅一啲重點嘅位置啦，係啦，數據啦。咁最後係希望大家得到一個 profitable 嘅心態嘅，咁都係我建立呢個社群嘅目的。咁如果冇問題啦，咁今日嘅 event 都係簡單做一個短片，係同大家做翻個復盤總結。下個月我會去做一個5NQ 嘅，
係啊，五張納斯達克大旗，最終嘅目標係做一個 10K 嘅成績啦。咁睇下可唔可以到達，咁冇問題咯。我哋喺星期日嘅 YouTube 直播再見，係啦。